Hello YouTube，今日咧嚟到荃灣呢一個路德圍咧，咁同大家咧測試一下咧 Kita 外賣員咧，究竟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好可觀嘅收入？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我哋而家身處呢一個荃灣嘅路德圍，咁啊睇下嗱，周圍咧都係紅咗嘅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今日揾到2餐啊？我哋而家即刻上線先。正在尋找適合嘅訂單，咁啊睇下有冇啦。嗱，有訂單啦，27蚊，即刻搶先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呢一個，喺路德圍嘅一個山西刀削麵啊，正宗山西刀削麵喎。好，我哋即刻出發。究竟我哋今晚可以賺到幾多錢呢？啱啱呢一張單呢，就27蚊嘅啫。27蚊如果行得去唔遠嘅話都 OK 嘅。而家到咗呢一間山西刀削麵啦，唔拎啦，睇下佢有未先。我已到店。係咪615。啱啊？哦。而家終於拎咗個外賣啦，價值27蚊嘅外賣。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送俾佢先。正在尋找最佳路線。我哋行錯路喎呢邊。唔好意思，係嗰邊先啊。睇下先。其實唔係好遠嘅啫喎，佢喺嗰個披薩傾嗰度喎，荃灣廣場附近。目測應該13分鐘3個字到達啦，應該可以準時攞到一個獎勵嘅。嚟㗎，Go Go Go！分鐘11分鐘 ，Let's go Let's go！ 趕時間趕時間。睇下先，佢寫到明啊，9點半之前到咧多3蚊啊，3蚊可以嗌到個凍飲㗎啦，加錢。好在咧個外賣唔重，如果係攞住2大抽、3大抽咁樣咧，咁就屙撚啦。呢條友咧勁暴咁啊，黐線！我哋要為咗呢3蚊去行快啲啊！睇住後邊啊！唔會有嘅。而家報時9點15分，我哋喺9點半之前到就得啦。而家7七八八啦，都就快到啦，使乜咁快啊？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！好有效啦呢條。梗係啦，我哋係一個稱職嘅外賣員，就唔係好似你咁樣咯，行2步就唞2步咯。你黐線嘅。不過唯有啲美中不足，知唔知係咩啊？爭架單車啊！你係揸住架單車去送，我哋而家就行住喺度送咯。失策。你應該要做呢個外賣員賺錢咧，買部單車。不過其實又咁講，即係而家呢個經濟差，我哋嘅市道唔好啦。咁其實好多人咧都可能失業，又或者可能其實佢返緊份工咧，根本就唔夠佢呢一個家庭嘅開支嘅。咁變咗其實如果佢收工呢啲時間咧，過嚟做一做 Kita 咧，幫補下家計咧，其實都唔錯。當然就揾唔到啲咩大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可能半個鐘有27蚊、30蚊，咁一個鐘就60蚊啦。咁做10個鐘就600蚊㗎咯喎。右手邊。咁其實就都係一個可觀嘅數據咯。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㗎，試下做多樣嘢，到你真係揾到一份啱嘅工啦、合適嘅工啦，咁到時你咪做嗰份工咯。咁你未揾到嘢做之前，咁咪做外賣仔先咯，都好啊！一個鐘頭有60蚊喎，係咪先？你就知有60蚊。而家半個鐘有30蚊，咁一個鐘咪60蚊咯。即刻有單啊！咁多人做，好大競爭嘅其實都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拎住2支 cam 嘅男人，
佢就嚟死啦！你行咁快唔死啊？佢就嚟死啦！我哋有一個好關心食客嘅外賣仔，我驚佢餓暈咗喺個工廠區嗰度。而家即刻9秒9，用一個超乎常人嘅步速，係將呢個外賣送到佢手中。你終於承認係超乎常人嘅步速啦咩？頭先你話正常步速喎。之所以係神，你講咩話？就係因為神做到人做唔到嘅嘢咯。而我呢個外賣仔點解係一個神嘅外賣仔，就可以做到呢一個肥仔做唔到嘅嘢咯。你黐線嘅。唔知會唔會就係呢個咧？睇下前邊係咪呢個啊？智利工業大廈。係啊，冇錯。我哋而家入去先，呢邊呢邊。而家現在時間係9點25分，仲有5分鐘超時。賺唔賺到嗰3蚊就睇呢鋪。得嘛？喂，我呢？佢話放喺大堂張大台上面，我相信就係呢一張。等我擺喺度先。咁我而家咧就送完啱啱嗰單外賣啦。咁而家出到嚟呢一度，見翻我個朋友仔，佢喺度幫我錄緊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完成咗呢個打張訂單啦。而家係9點29分，我哋係賺到嗰3蚊，可以嗌到個凍飲。咁啊，而家睇下出發接下一單啦。究竟可唔可以半個鐘頭之內咧賺多30蚊？咁啊，時薪60蚊啊 ！Let's go！ 夜媽媽2條友喺度送外賣，係影片製作 ，OK。周圍都黑媽媽。我覺得你應該請我咁支嘢咯。飲咯，飲咩？不如油站買。唉，講起飲嘢，你上次呃咗我支可樂，我都仲未同你計數。屌你啦！個可樂係人哋間送外賣嗰間請㗎。唉，俾你整爛咗啊！唉，破壞！喂，認真喎，大家，唔知最近點解咧，有啲大陸電話咧會打俾你香港手機咧，然之後咧佢嗰個電話號碼咧係唔知乜乜乜，跟住12306咁就扮係高鐵嗰啲人嚟喎，佢噏得出你全名喎。咁你去咗廣州，你係咪買咗高鐵飛啊？但係啲人話係假喎，因為12306係前面係唔應該有點綴咯。唉，今鋪屙撚啊！啱啱咧做咗張單，賺30蚊。而家嚟油站買咗2支嘢飲，冇咗22個半啦咁就，唉，屙撚啦，賺唔到錢啦，唉，冇啦。其實有時做外賣咧，最慘唔係咁樣行嚟行去，係做完一張單之後咧冇啦，我哋而家要翻去起點嗰度，又回到最初的起點，因為其實後邊咧係冇乜人叫外賣。我哋而家要去翻個市中心嗰度咧，翻我頭先攞外賣嗰邊路德圍咧，咁咪再攞個外賣。其實如果單接單咧，咁我相信個利潤咧應該都頗高。但係而家咁樣咧就爭啲咯。唔緊要，天無絕人之路，當幫呢個肥仔減肥。屌你啦！但呢度唔俾拍嘢，我先生你做乜嘢？嗱，你而家再唔收翻部機咧，我告你嘅。告咩？告你黐肥啊！屌你！告咩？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荃灣廣場附近咧，都暫時未有單。咁啊，其實周圍都閂得7七八八㗎啦。我呢單嘢好正喎，揾日可以拍試食。好，我哋揾日下條片拍呢個試食秘。係啊，呢間嘢好正。希望食完佢唔會便秘咯。黐線！服啊！做咩？冇單啊！屌！嗱，而家即刻有張單。説時遲那時快，即刻有張單啦！即刻睇下去邊先。路德圍啊！而家即刻前往去路德圍。佢話已經將訂單已經準備好啦，叫我哋快撚啲去攞呢個訂單。喺路德圍啊！話日預製菜喎，可能叮翻熱嗰啲 friend 嚟。
可能上一手唔要啊，退咗啊。邊嘅？點有冇睇清楚啊？有，不過我唔同你講住，等你估啊。半山嚟嘅。你黐翻㗎半山。哦，慢波啊，應該嘢飲嚟嘅。係，你過去幾多杯啊？2杯，一杯係金牌愛玉檸檬，一個係咩啊？酸橋綠茶。睇下先，觀望送達時間係10點15分，而家我哋9點48分啫，絕對夠時間嘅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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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嗱，如果10點前送得切咧，咁就真係可以時薪60蚊啦。喂，快啲啦！佢就嚟我渴死啦，係咪？快啲啦！嗱，頭先嗰個咧救咗佢，等佢唔好餓死。而家呢一個咧要救佢，等佢唔好渴死啊！點解渴死係好慘㗎？人唔食嘢咧都可以生存到7日，人唔飲水咧3日就好似瓜老襯㗎。所以而家為咗佢嘅健康着想，佢會唔會3日冇飲嘢，跟住走嚟嗌幫我翻嚟飲啊？你用我個腦啦，呢條友啊 ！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！ 你就嚟渴死啦！你仲行咁慢，你係咪傻㗎？佢點會渴得死嘅？我哋又翻到呢個路德圍啦。我哋喺呢度開始，咁啊，而家又喺度再開始，開始完再開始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去呢一間慢波。睇下先，2945。啊！為咗佢幸福着想，衝過去先。嗰個。好，唔該。Go！ Follow me！ 你唔需要字。我哋而家要拯救呢個小生命。我哋收貨人咧係叫阿德，我哋而家拯救阿德。阿德，我哋嚟緊阿德，唔好渴死住阿德，當面交給我。啊，呢邊 ，follow me， 係嘛 follow me。狗咁遠你都似啲黐線嘅，去搭小巴啊！啊，咁夜冇小巴㗎啦！嗱，你對於你自己唔夠有啲咩想表達？哦，我冇嘢講。Objection， 法官閣下，我反對你呢個言詞。拖出去打。先生，請你注重翻你嘅言辭。拖出去打。我哋嚟到呢個荃灣綠楊坊，差唔多到達啦。你是個臭肥友，傻嘅。認真嗱，大家睇下，大家做證，呢個係咪一個茶壺先？屌你啦！嗱，茶壺支柄咧係幼嘅，啊，跟住個肚係脹嘅，腹肌淪為一嚿，曾幾何時6嚿，而家融化咗啫。你而家係淪為行過寵物咯，屌你咧！啊，就唔係淪為一個腹肌。唉，咁樣影都冇你冇咁肥啊你。我話今日忍唔住，啊，爭啲買咗 S25 Ultra，點解咧？因為想轉陣容。其實幾好用㗎喎三星，不過唔會做主機咯，會雙收咯。我係諗住做主機，所以我先諗住買 Ultra。但係 Ultra 唔會太重咩？唔會，因為經過多方面嘅衡量之後咧，啊老老實實咁講嘅。啊！ iPhone 咧真係有啲落後，
但係佢個品牌咧就個品牌形象做得好，所以我係中意佢嘅品牌咯。但係佢嘅科技真係唔及其他安卓機咯。生態圈咯。啊！我其實好期待 iPhone 佢，我期待 iPhone 佢真係可以超越翻 Samsung 咯，即係唔好應該難啲。即係唔好講咩啊 ，Samsung 個 AI 真係好好用咯。爭啲咩？買？嗰日爭啲買，但係我想買嗰個色咧，得官網先有。橙色啊？唔係，嗰個鈦金屬灰黑啊。好似唔係得官網有。唔係啊，佢嗰個門匙嗰個色咧，個鈦金屬黑，但係佢個背脊黑咯，側邊嗰個係咁撚嘅，好撚樣衰。如果你要側邊都係黑嗰啲咧，得官網限定。咁咪上官網訂咯。我已經撳晒㗎啦，不過我 login 唔到我帳號，所以就最後冇買到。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送到邊度先。嚟到呢條長命斜啦。而家上埋呢條斜路，咁啊都差唔多到啦。不過頭先我睇地圖咧，即係呢個咧，去咗咩？得翻先。睇地圖咧，應該係最後邊、最上面嗰座。Go！我哋差唔多送到呢個阿德手上啦，希望阿德唔會渴死啦。我哋而家發現咗一個好靈異嘅事件啊！3架 lift 咧都係上到27樓㗎咋，但係嗰張單咧送到28樓啊！會唔會係有啲不尋常嘅？大家知啦，就快到7月份㗎咯喎。7月14要走的竟是你。Come on！ OK， 嚟，我哋要送俾阿德。喂，真係有28樓喎，原來。佢冇鐘喎。Kita。唔好咁足啊！冇鐘喎。你好 ，Kita。Thank you。走啊！咁啊，我哋而家做完 Kita 啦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係10點半。咁即係我哋做咗個半鐘。咁啊，我哋嘅今日嘅收入咧就係58蚊。咁以個半鐘58蚊嚟講咧，其實就有啲少嘅，係啦，未達到最低工資，係啦。咁啊，不過叫做可以喺公餘時間咧，可以揾到啲外快咯。咁因為平時如果你翻工嘅話，你冇得做另一份 part time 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就隨時上線，隨時接單，咁啊都算係咁啦。算呢度有啲人性啦。話翻俾大家聽先。幫佢拍完片啊，車翻我翻去呢度有狗都出汁啦，先至為佢算有啲人性佢啊就嚟虛脫咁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匿喺架車上邊啦。哇！黃燈啊！睇到㗎嘛？睇唔到。俾大家睇下啊嘛。仲要完全冇角度影到我肚咁大。係咁噶啦，呢啲我哋呢啲叫咩？真實啊嘛！我哋咧就唔似得其他人咁做作，話點解個警察望咗呢支 cam 嘅？我一路行，佢個頭一路跟住我轉咯。有話揸車唔俾放低支 cam 啊！你隻手冇拎住咪得咯。都係，但好奇怪咯，佢個頭你開槍嘛？轉。你啱啱見到差佬應該開槍，哇！你落勁嘅咁啊！跟住我哋就翻唔到屋企。點會翻唔到？最多咪查下你啲車牌啊、身份證咁，最多咪搜下你架車咯。呢段片咧可能會瞄咗音，然之後快播咁樣咯。我屌你啦！我講咁多嘢，你瞄撚咗佢。如果唔瞄咧，就
擺喺個 shot 度咯。唔係咯，咁咪做咩？睇我屌你咯！屌你啦！專登揀埋啲上山單。嗰日洗完車，我都唔捨得落雨揸出街。好彩嗰日落雨，我車喺停車場。嚟緊咧會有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喺一個元朗嘅一個地方度咧，竟然存在住咧120蚊咧人手洗車啊！即係破天荒咁平啊！你應該揾唔到其他地方有咁平咯。啊，只此一家，暫時以我嘅認知。佢係咪走啊？我唔係睇個款。咁好。佢派入去啫，應該。哇！個聲稍壞壞地嘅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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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哇！啱啱先洗完車嘞喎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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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我見頭先前面半個鐘嗰啲油位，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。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。你唔好喺度唱埋歌，兩個麻甩佬咁樣樣，驚乜嘢啫？屌！你唔好帶我去天空去啊！我唔撚得去嘅屌！在太空中兩人住。Shut up！唔係因再唱呢啲咁嘅歌，除非你隔離坐咗個女人。嚟嘅咩？我係絕對一個100%嘅男人啊，好中意女人嘅，任人所不能嘅啊！一見到女人就咁嗰啲嚟嘅，鬧咯！你黐線！但係佢應該前面嗰個等緊啊，我覺得似係咯。誒，佢唔褪喎。佢褪唔褪㗎？佢唔褪我褪。快褪啦咁，佢又唔褪係咪？無煙花一起慶祝好嗎？好闊嘅其實。完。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朋友仔記得俾翻個 like 喎，另外可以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